請坐，唔該。我而家係要訪問你做咗啲乜嘢？我做咗啲壞事。請問你做咗啲乜嘢先？頭先推咗個阿婆一下。咁佢發生咩事？佢行得太慢。咁你都唔應該推㗎。咁佢有冇跌低？想跌咯。警察係咪拉咗你過嚟犯法嘅？係。咁你而家知道咩錯未？知道。唔該，你去監獄坐一年。一年？一個月。一個鐘得唔得啊？一月，快啲去！一個月啊？快啲去！去啊！唔該。去。我以後都唔咁啦，我以後都唔會推阿婆啦。放我出去啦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呢位小朋友，請問你犯咗咩法？我偷咗人哋嘅。偷咗咩？偷咗一把槍。咁你知道錯未？知道。好啦。未知道。未知道咩？未知道。未知道佢而家今晚喺度瞓㗎啦喎。好。OK，好。PC 9527。